真心正呢個嘢。嗰種每一樣嘅炸物都可以保留到咁多嘅汁水入面。嗱，我覺得呢個口味咧絕對可以代表到江門嘅特色，裏裏外外都係充滿晒呢個芝士味。呢個黑松露醬超上頭。港澳車北上，發掘好嘢食，我係 Max。今日我哋喺江門分享一間寶藏嘅炸雞店。如果你有選擇嘅困難症同埋中意啲新嘢，就一定要睇到最後啦。係兩位啊，聽講有好多種口味嘅炸雞，或者啲咩特別嘅推薦？粒粒陳皮，然後還有個避風塘脆脆，比較好。日式嘅有咩？日式你可以試下和風塔塔醬。OK，咁攞埋呢個，幫我點個粟米。我哋上咗兩個新品，一個係鱈魚，一個係鱈魚蝦圈。咁點解我發掘到呢間寶藏嘅炸雞店咧？我啲同事咧知道我中意食炸雞，特登打包咗嘅。重點係佢啲口味真係好古靈精怪。今次特登去店嗰度試埋其他嘅口味。上一次咧佢打包呢個黃金芝士球嘅，我一定要試嘅。呢個芝士球犀利啦！出面係一層好香嘅芝士粉，入面咧係啲拉絲嘅芝士嚟㗎，裏裏外外都係充滿晒呢個芝士味。哇！呢個嘢真係成個啲風火輪咁喎，因為哇真正呢個嘢，因為入居然可以咁搭喎，蝦加鱈魚做一個圈出嚟，哇！超足料，睇唔睇啊？全部都係鱈魚同埋蝦嘅，出面炸得超脆，入面個鱈魚嘅味好 juicy。我以為嗰啲炸雞抽得啊，估唔到原來啲小食咁犀利啊！因為就講個炸鱈魚，佢犀利喎，佢將每一樣嘅炸物都可以保留到咁多嘅汁水入面。其實啲炸鱈魚咧最驚係咩啊？炸得太乾。呢個一啲都唔會，我覺得佢哋啲炸雞嘅口味咧，即係一次過滿足晒你 N 個要求。呢個避風塘口味嘅真係第一次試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全部都係呢啲炸蒜、辣椒同埋豆豉一齊爆香佢。因為避風塘嘅還原度好高，就炸蒜超級香。中意食香口嘅，呢個一定啱你。但如果中意食本地口味，新會特色有咩咧？係個陳皮口味啦。嗱，佢呢個陳皮口味咧係偏甜口嘅，同我哋平時食嗰啲陳皮煲湯啲係完全唔同一回事，嘅口感好豐富。嗱，我覺得呢個口味咧絕對可以代表到江門嘅特色。呢個紅皇后芝士超期待，因為咩？佢全部綁滿晒啲芝士嘅粉，同埋佢係辣嘅口味嘅芝士，大家試過未？佢個辣味咧融入埋個芝士係可以激發到個芝士嘅更加香啊！呢個攞嚟點嘢都好食噶，點鱈魚又好啊，點雪又好，我覺得呢個醬冇嘅，辣辣地更加香啊！呢個芝士啱啱港式試完啦，本地嘅特色亦都試埋啦，呢個加醬嘅，呢個係個咩？日式口味和風塔塔醬啊！我拎咗個醬料搭埋一齊佢咧。更加開胃，大家真係一定要點醬試下，有少少沙律醬或者少少酸奶咁樣嘅 feel 嘅，加埋一齊。其實之前咧試過佢哋呢個咧嘅醬咧，其實係好有驚喜。呢個係個蜂蜜芥末醬，而且咧呢個蜂蜜芥末醬咧好淡本啊，你睇下超傑人。食落去第一咧係甜口嘅，但係後面有少少黃芥末嘅後勁出到嚟。呢個醬咧幫佢點帶雞咧，我覺得係好搭。呢個大家估唔估到係咩醬？黑松露。呢個黑松露醬超上頭，好少地方可以食到啲炸物配黑松露醬。呢個係我第一次搭配到嗰個咁上鮮嘅感覺。同時嘅記憶，舊時嘅感覺，心底個安係咩？安心。不過佢呢個咧，我第一個感覺似係咩咧？香料味，好香嘅孜然醬呢個。嗱，其實驚喜嘅好多，唔知呢個口味係咩感覺？我覺得呢個咧會比較適合啲重口味人士，孜然加埋呢個芝麻配搭埋一齊，超香。今期咧我真係食咗唔少口味啊，俾到我嘅感覺咧係相當驚喜嘅。喺江門旁邊咧炸雞店係抽得嘅，歡迎去講俾我聽。入嚟，預大家。